我哋今次嘅主題都係油尖旺望油尖啦。咁其中油麻地咧，其實都有好多啲百年老店啦。咁但係咧，大家咧就即係有陣時去到或者你經過你都唔知。咁但係今次咧，我哋真係非常非常之即係要用榮幸呢個字嚟講咧，就請到阿何老太嚟啦。咁你見到我想問咧，在座呢啲後生同埋呢啲都好後生嘅，仲有邊個喺你嘅生活歷史上面係用過稱啊？一個兩個係啦，稱係啦，咁啊可能就唔係好陌生啦。但係嗰啲咧，即係後生成咁嗰啲咧，咩嚟㗎咁樣？咁其實咧，喺度何老太咧就係、即係如果你有經過油麻地咧，有間百年都近百年啦，90幾年啦，90幾年嘅老店叫利和稱號。咁原來咧，阿何老太咧頭先都曾經同我講過咧，話以前咧即係油麻地係一個市集嚟㗎嘛，所以咧每一個角落頭咧都有稱檔嘅。但係而家咧，全香港同埋澳門唯一剩翻低仲經營緊嘅收稱師傅咧，係得呢位嘅啫，何老太。咁而全香港、澳門我唔敢講，仲有一個稱檔係賣緊嘅。嗱，大家第一陣間就可以買啦嚇。咁咧都係得阿何老太。但係原來咧，其實我都真係同埋我都想介紹埋咧，即係有阿陳先生咧，佢其實就係因為知道今日咧就阿何老太嚟介紹稱咧，佢真係好好啦，佢拎咗一把真傳嘅稱，啱啱就係阿何老太係冇呢一款稱嚟即係等大家去真係欣賞。咁所以陣間就算我哋傳俾你哋睇嘅時候咧，大家都係小心啲啦。同埋咧，即係如果想買咧，就不設找續嘅，就自己俾錢買。好，好啦，咁咧就事不宜遲啦。咁咧首先咧，我就想請問下何老太啦，何老太你利和咧，其實喺油麻地有幾多年啊？係由你爸爸開始嘅係咪？係啊，由我爸爸開始啊，90幾年咯，日本仔前咯。咁嗰陣時咧，喺你後生嘅時候咧，你印象中咧油麻地有幾多檔你呢啲咁嘅稱檔嘅？冇幾遠有一檔噶啦。嚇，即係一個街角就有一檔嘅喎。唔係，咁就你諗住咧，全個旺角嘅油麻地啊，咁都有5、6檔嘅。5、6檔，咁點解咁緊要咧？稱檔講喺以前嗰個生活裏邊。嗰陣時啊，個個都用稱㗎。冚唪唥人都用稱㗎。嚇，即係乜嘢都係稱嘅。係啦，乜因為嘢都稱啊。冇電子磅，冇乜電子嘢磅都冇啊。但係稱咧，會唔會咧係譬如喺國內咧，係邊一個地區咧嘅收稱師傅咧係特別出名啊？嗰陣時啊，廣州啊最多咩啦？最多嗰啲稱鋪啦，我哋老豆都係學廣州學師嘅。廣州學師係啦，係啊。學師要學幾年啊？學4年，3年咧就真係真正咧就要做下欄嘅。第4年咧就俾你真正學啦。學就係磨下木啊，即係即係釘咁樣。係啊，叫真正唔使你煮飯啊，唔使你服侍嗰啲師兄磨稱啊，師兄做好嗰啲嘢咧就俾你做噶啦。咁你咧要俾嚿石頭，日係咁磨，又要煮飯，邊有時間學啫？咁啊，做咗3年咧，第4年咧就真正俾你學啦。但係你學唔學到咧，就你嘅事啦。咁學到嗰陣時，譬如收入咧，會唔會都好理想，養到成家人？你幫師傅啊，師傅學師嗰陣時啊，淨係飛髮同埋買劇嘅咋，冇錢噶。人哋要你個仔學師啊，你又笑到啊開心咯，嚇！因為嗰陣時邊度肯嘢㗎？要呃人哋，人哋要你個仔學師啊，12歲就要學師噶啦，大人唔要你啊。嗱，你哋準備學師啦嚇。係啊，12歲啊，係嘛？你準備大個咗唔要㗎，佢話教唔到啊，唔聽話，12歲。好啦，準備好。咁如果佢哋學完師啦，咁開始出嚟做咧，其實喺當時咧算係一個好賺錢嘅職業啦，定係一個好基層嘅職業？嗰啲師傅嗰陣時啊，求其俾啲你，咁你啊有本事嘅。自己啊認為自己功夫夠嘅，咁你咪自己揾錢自己開咯嚇。咁會唔會咧？譬如嗰陣時有啲咩嘢稱號咧係特別即係出名？譬如哇，你呢個稱號啲稱咧係準啲嘅喎，嗰個咧唔啱嘅喎啲客度。冇理由嘅，實啱嘅。實啱啊？點解咧？梗啦，嗰啲你要問個啞佬噶嘛，嗰個啞佬係個馬嚟啊嘛。
哦，你係唔啱啊！你叫人哋做係你呃人，唔係做清嗰個呃人。咁你話我要做15兩㗎，咁以前啊唔犯法㗎。咁你做唔做啊？你唔做，你咪冇生意做咯。多唔多呢啲人嗰陣時？嗰陣時啊，好多都呃清㗎。咁嗰陣時咧，譬如15兩公道㗎啦。大家仲記唔記得一斤有幾多兩啊？16兩啦。哦，係啦，所以15兩個公道。呀，即係少咗啲咁多，你咪算嘢啦。嗰啲人帶稱去買餸啊，咁嘅原因啦。哦，依家你冇鬥添啊，我啲嘢唔賣㗎，你試下帶佢啦。咁但係咧嗰陣時咧，譬如做稱咧係一個即係好普通嘅行業啊，還是係都已經係好專門嘅？我哋嗰陣時啊，好多人學做稱㗎。我哋老豆啊，啲師兄啊，成日整鬼估㗎，煮熟飯啊，叫佢買腐乳，近嗰間唔買啊，要細路嗰度嗰間嘅好食㗎，咁買到翻嚟食晒啲餸啦。咁我食乜嘢啊？咁我老豆問佢，佢話食咩啊？咁你咪食腐乳咯咁啊！我老豆都係要學成功。咁啊，自己有即係做得咁上下啦，有功夫啦，咁我爺咪俾錢佢做，自己租地方自己做咯，又收徒弟咯。哇！即係都養到成頭家有得嘅，以前做稱。嗰陣時好慳嘅啫嘛，啊！係啊，嗰陣時好慳嘅咋。咁嗰陣時咧，我又想問啦，咁後尾嚟到香港啦，除咗油麻地之外咧，有冇邊個地區咧都特別多呢啲稱嘅，即係做稱嘅，即係商號啊，或者賣稱嘅地方？多數係九龍區啊，對面海啊，冇幾多㗎。哦，咁陣間我哋介紹呢個生理已經係好出名嘅喎。嗰啲佢係啊，佢都多數都係做啲船家生意。哦，咦？嗰啲出海攞船攞魚嗰啲啊，嗰啲漁船啊。咁以前邊一種行業咧？即係除咗魚啦，仲有邊一種行業係最需要稱，還是係乜嘢都係需要稱？樣樣都要需要稱，係乜嘢都稱。咁嗰啲大座啲砝碼嗰啲咧，又點？大座嗰啲砝碼我哋教稱嘅啫嘛，有啲50斤，有啲20斤。有啲10斤，有啲5斤。咁你兩個咪100斤啦。咁都問翻利和都90幾年啦。係啊。但係你哋而家咧有冇人經過利和㗎？冇就係啦。咁啊冇咧就跟住呢位哥哥即係油麻地探下利和，跟住探埋4場號咁樣。咁咧其實嗰陣時咧喺油麻地區咧有冇即係除咗利和之外有冇邊間都係特別出名？冇邊間㗎。但係利和整嗰啲啊已經退咗休好耐咯。但係利和咧，其實咧都有一樣好特別嘅，即係你都見過利和啦。咁佢而家就搬咗去另一邊啦。咁但係佢係仲攞緊個排檔牌喎。咁呢個排檔牌咧就係何老太係最後擁有人啊，係咪啊？即係如果你唔做嘅話咧，個排檔牌就要交翻俾政府。到時就算啦。咁即係似唔似大排檔嗰啲排檔嗰啲街邊檔係啦，即係都算係，但係就唔係流動小販。我老豆嗰邊嗰間嗰度租落㗎。嗰時租落㗎。而家咁其實咧，阿何老太今年都非常之老當益壯啦。但係點解何老太仲做緊咧？你就話因為唔捨得，係咪啊？即係我老豆學師嗰陣時好有恒心啊！啲師兄整鬼估佢點樣整估佢，佢係要學成佢。睇下你抵唔抵受得？你唔抵受得，你咪唔學咯。你得1年學嘅啫喎，3年都做下欄嘅喎。咁你學唔學啊？好似以前啲人吃得苦啲啊。係啊，嗰陣時啲師兄又好衰嘅，專門整蠱人。可能佢人生嘅樂趣喺呢度咧。咁我唔知佢啦。好，咁我整蠱人嗰啲師兄好抵死㗎。係咪行行都係咁咧？即係學師都係要經歷呢個咁嘅階段。咁咪一啲啲啦。如果你係奀皮啲嘅，佢咪整蠱你多啲啦。你聽話啲嘅，咁咪少啲咯。
好，咁我哋跟住就去到咧非常之精彩嘅環節啦，就係、一把秤個結構是怎麼樣的咧咁樣。咁首先咧，我哋講秤身先啦。呢條木咧有冇人知係咩木啊？估下先，估下先，估唔到，後腦睇開估。你話昆典啊？係，有冇聽過咩叫昆典木啊？昆典木咧，何生你會唔會介紹下昆典木係咩咧？何生就係4長號咧，即係百年老木店4長號嘅傳人，係啦。昆典木係好實好硬，係啦，一啲好手硬嘅木。好硬嘅，唔係咧佢擺得耐咧會慢慢變黑。嗯，同埋擔挑嗰條彈棍，挑嗰條都係啦係昆典。嚇，即係咁樣咬斷係冇可能嘅。冇辦法嘅，可以幾多百年先至會霉咧？我諗都幾難。係啦，咁所以原來稱係用昆典。咁除咗昆典之外咧，仲有啲好矜貴嘅喎，好驚手震震咁樣攞先。係啦，以前啊，仲用象牙做㗎，象牙象骨。嚇呢個咧，而家呢個咧，呢個牛骨，呢個牛骨嚟嘅啫，係啦。但係以前就我唔敢掂，我擺得住嚇。咁咧就係係啦，就有牛骨。咁首先稱身咧就有呢幾種嘅物料啦。咁我哋見唔見到啲釘釘啊？呢啲釘釘啊，呢啲係咩嚟㗎？嗰啲銅線啊，銅線嚟嘅，係咪銅釘嚟嘅？係點樣整上去嘅？俾張刀啊，鑿咗窿先，鑿咗窿啊，獨粒切落去㗎。嚇，就俾張刀咁樣切落啦。嗯，切咗咧就拍實佢，然之後咧就要俾嚿石頭磨咗佢。磨完咧就要俾石呼嚕梳打嚟染色。嗯，唔使俾油㗎。咁你揦佢咧，佢自然會紅㗎啦。嗯，跟住仲要揾啲蠟同埋麻整嘅。咁啊揾嚿，你整完啦揾嚿石頭燙明啲聲咁咪揾啲藤衣質啦佢，咁樣打啲蠟落去，質靚佢咪得咯。藤衣即係咧嗰啲藤咧，即係隔頭尾有啲一絲絲係啦，即係好似威士嘅藤板咁啦，咁就我嚟。人哋整藤器啊，嗰啲刨出嚟嗰啲一條條嗰啲啊，咁樣質啊佢好靚㗎啦。嗯。搽啲蠟落去質啊，佢好靚啊！係咯，咁由於做稱咧有呢種手工藝咧，所以佢哋都會整埋呢啲子孫尺咧，同一樣嘅手工藝。咁頭先我就問咗何老太啦，咁呢啲咁樣銅釘咁揼落去咧，咁佢哋就會整埋啦。咁但係而家即係可能各大咧已經係用一啲膠嘅尺。好啦，咁跟住咧個稱身就係咁啦。咁嗱就要嚇呢個尺，睇下有冇啲。打手板打地鼓嘅，睇下有冇啲一啲已經已婚嘅，你知唔知有咩用啊？冇錯啦，個大禮嗰時要用嘅，因為咧係啦，白紙先算啦。係咩寓意啊？俾個意頭啲個女咯。同埋我哋度布做 B B 衫啊嘛。係啊，度布做 B B 衫啦。不過依家乜都唔使做啦，買㗎。呢個係大家知唔知？以前嗰啲小姐啊，小姐都要做衫俾自己啲 B B 㗎。好耐之前啊，媽媽有冇做衫俾你着啊？可以買一把翻去試下。咁但係咧，呢個尺嘅長度係幾多啊？足夠一尺，足夠一尺，老班尺，羊尺一尺，即係唔係堂尺，係啦，老班尺，係啦。好啦，咁我哋就知道個稱啲釘釘係咁上去啦。咁我跟住就要攞下陳生呢把古董正稱。依家啲雞排收晒啦，所以我哋唔做雞。係啦，我哋講陣間就介紹先。我想介紹呢個點點。咁頭先我哋先研究咗呢個點點咧，真係犀利咯。咁啊，有其中一間喺香港嗰邊出名嘅咧，叫生理號。咁你知唔知呢個點點咧，零舍同呢個係唔同色嘅喎？係啦。得唔得？我拎佢 show 俾佢哋。我講埋先係啦。咁咧呢個點點同呢個係唔同色嘅喎。點解咧？唔係陣間我哋講埋雞情嗰時先至 show。係啦。咁咧點解唔同色？知唔知？因為原來呢一個咧就得阿何老太鑑證。呢一個知唔知係咩嚟㗎？呢啲氣功唔係銀色嘅，都唔係銀。原來咧，阿何老太頭先話呢啲係水銀嘅，係啦，咁咧就真係，所以我哋真係好多謝陳生今日嚟華山論稱咧。咁即係呢把陣間就介紹係咩稱啦，同埋咧我都真係見到呢個我都覺得真係正，係啦。咁好啦，咁除咗個稱咧，我哋時時咧有句俗語啊，叫做稱不離砣啊嘛，係啦，咁砣就係呢一個砣啦。咁呢一個砣咧，頭先我又好無知咁樣咧，咁我就叫阿陳生，喂，買個新嘅靚嘢翻去啦。咁啊何老太即刻話唔得㗎，每一個稱一定要跟翻自己個砣㗎。好啦，咁啊何老太你又介紹一啲砣嚟聽下，呢個係乜嘢做嘅砣咧？呢個呢個鐵，山鐵。
生鐵係啦，呢個生鐵托，但係呢個咧，呢個咁新淨嘅就係呢個銅啊，銅嘅，係啦。咁咧所以每一個稱咧就係跟翻自己個陀嘅啫。咁如果壞咗要配陀，咪好大件事。咁你咪攞把秤嚟睇，我有咪幫你配落咯。哦，即係都要再試過嘅。係啊，都要揾啱個陀，幫你揼啱個碼啱至俾你㗎。哦，唔啱就配唔到㗎啦。係啦。咁同埋咧就可能眼利嘅朋友都留意到啦。呢一把秤咧就係用呢個係呢個叫乜嘢啊？呢個位叫做嗰個稱耳咯。稱耳係啦，我真係唔識嘅其實。呢個稱耳咧佢就用膠啦，即係啲現代化咗嘅稱耳啦。咁啊，真係又要再感激一次啊！揾唔到嗰啲嘛。係啦，又要再感激一次啊陳生啦。呢個就係傳統嘅係乜嘢啊？嗰條稱耳係麻，嗰塊係皮。呢塊係麻，呢塊係皮。係啦，咁所以咧呢個係傳統而家揾唔到嘅。麻啦。而家就揾唔到麻，亦都唔會再用呢一塊牛皮。係啦，好咁，但係咧，其實做稱咧，即係你淨係賣稱咧，基本上咧都要多元化下啲事業嘅。咁所以阿何老太除咗賣稱之外咧，我陣間先逐個稱介紹，因為呢個就太精彩，慢慢介紹。咁除咗賣稱賣尺之外咧，其實都仲賣串盤嘅。咁如果上次因為我係冇人上次嚟過嘅，我哋上次請咗阿韓生就講果欄咧，就介紹過呢一個陣麥底算盤係啦，麥底算盤就果欄用。咁我就知道咧，阿韓生同我講，佢話咧，而家以前果欄差唔多8-9成嘅麥底算盤都係喺你嗰度買嘅喎。係啊，好耐以前啦。係啊，知唔知麥底算盤係做咩啊？而家有 WhatsApp 佢就要淘汰啦。係啦，我嚟講價嘅，同埋咧，其實不過而家就變咗風水算盤係咪？係啊，係啦，我哋會拎翻去收藏。係啦。咁跟住咧就係呢個啦，小朋友可能都仲要學嘅珠算啊，呢啲國技嚟噶嘛，係咪啊？陣間一陣又話非物質文化遺產㗎啦，唉，好啦，咁咧跟住咧戲肉嚟啦。嗱，咁我哋陣間咧，就算即係將啲稱嚟傳嘅時候咧，大家都真係要小心啦，係啦。雖然有一啲就係何老太都仲要擺翻去檔口賣噶嘛，咁但係有一啲咧，就譬如唔難得嘅，冇咁驚啦。唔係我都驚，冇咁化學嘅，咁化學我啲仔女個個都學啦。係，仲有係啦，仲有勾咧就勾親人，係啦。好啦，咁我就想問下大家啦，呢度有咁多款唔同嘅稱啦，你估佢哋嘅用途有幾多款咧？依家少咗好多款啊，係啊，又少咗雜貨稱，又少咗雞稱，雞稱有啊，又少咗鴉片煙稱。哇！呢個真係冇聽過喎。係啊，不如講下鴉片煙，嗰啲鴉片煙稱係好長㗎，嗰啲又係用象牙做㗎，好長。哦，喂，賣鴉片都用軍身嘅，係逐兩計嘅嗰陣時。誒，嗰又唔知喎，不過好少人訂嘅，不過你訂我哋都做㗎。但係真係想問多少少，咁嗰陣時唔犯法嘅鴉片煙。係啦，咁賣到幾耐就冇再賣啦？人哋犯法咪唔賣咯。哦，好，咁即係鴉片煙都係鴉片煙。你訂先係做㗎，唔好做起㗎。哦，即係鴉片稱咧。你做幾多10兩咁？我要做30兩嘅，咁咪同你做30兩。嗰支稱好長好幼㗎。哦，有啲咩特色咧？即係從啲嚟等有啲咩特色？準啲係咪？嗰啲係啊，嗰啲好細㗎。哦，嗰啲好細啊，講一嚟去㗎。哦，邊度會有鴉片稱賣咧？即係檔都有嘅，但係要訂咪做俾你咯，唔訂咪唔做咯。嗰陣時唔犯法㗎嘛。哦，但係好啦，咁我而家就如果犯咗法就梗唔做啦，係咪？你做唔做啊？做你自己玩下咯。係啊，和平嗰陣時，嗰個和平嗰陣時有人訂㗎嘛。人哋訂啊，做啊，靜靜幫你做㗎，唔開係咪仲錄緊？唔嘈喧巴閉㗎，知唔知啊？好嗱，咁咧好啦，咁而家我就逐把稱開估咯喎。咁傳到嚟嘅時候，大朋友睇住啲小朋友嗰啲勾咧呢個冇保險咩都冇得賠嘅，係啦。好嗱，咁首先咧就開估第一個稱先，呢一個係咩稱啊？呢個係漁船用㗎。漁船用嘅稱就係我嚟點嘅咧？我嚟稱魚咯，交俾人咯。稱魚交俾人，即係一網。你攞幾多10斤咁咯？呢啲。係啦，好，咁呢個可以傳俾大家睇，小心個勾啊嚇。好，個勾唔利嘅。
係啊，有時不過呢個嚟啊，呢個係啦，啲小朋友興奮得滯就會有啲危險啊嘛。好啦，咁但係咧呢個咧嗱，真係再三多謝阿陳生啦。呢一個咧就係阿何老，哎呀，好可惜我個檔口冇嘅，呢個就係唔做啊，係啦冇雞情雞排取消晒啊！係啦，依家都好少人賣雞啊，係啦，呢個就係賣雞斷隻賣啊！依家係啊，呢個係雞稱啊，斷隻賣係啊啊！依家係啦，大家睇唔睇到雞稱嘅特色啊？佢就係有呢一支嘅針，賣雞都俾綁啊！依家係啊，好啦，見唔見到呢支針啊？咁咧頭先咧阿何老太就即係又點化咗我啦。咁呢個雞稱嘅特色咧就係呢一個就係一個生鐵鈎，但係呢支針係一個銅針嚟嘅。咁所以咧，如果就魚就唔可以有啦，因為驚呢度容易霉爛，係啦。咁呢個雞稱第一特色啦。咁啊頭先係講過喎，知唔知嗰陣時啲人係點樣稱雞嘅？頭先解釋過，係啦，一嘢勾落去係咪？講啦，綁住對腳俾啲水草啊勾落咪勾死咯。邊度嚟嘅咧？因為我細路仔嗰時幾歲啦，咁我阿姑婆咧就喺大陸落咗嚟香港，就喺錦田嗰度有個農場嚟養雞嘅。咁咧嗰時因為我自己住西環嘅，咁佢所以喺西環嗰時住咗好短時間咧，就入去新界啦。咁生利號咧就係根據阿何老闆講咧，就喺上環嘅東街嘅。咁可能喺嗰陣時喺西環住，喺上環買咗把秤嘅，喺新界度做。咁佢其實用咗呢把秤，我諗唔夠20年、10零年到啦，因為佢過咗身嘅，咁啊擺咗喺度冇用啦。咁後來就收埋啦。咁啱啱今次佢話有呢個工作坊，咁我哋就攞翻出嚟抹翻乾淨佢，俾大家睇下啦。咁都幾特別嘅呢個。咁點樣稱雞嘅咧？我細路仔嗰陣時見過佢稱嘅，因為嗰時我哋過節咧就會去佢嗰度織啲雞嚟劏嘅。咁咪一次過攞好多啊！咁佢賣俾人嗰陣時，啲養大咗咧，有啲雞紮住隻腳，咁咧就綁住隻翼嘅。咁一次過一稱咧就10隻8隻咁勾住，咁咧20零斤啦，所以呢個稱最多係稱29斤可以。咁咧就嗰陣時就因為啲雞唔係好似而家科學化咁養啊，所以有陣時咧有啲雞食得嘢多啲，就大得快啲；有啲咧就係食得慢啲，就未得。未夠重啊，未夠重啊，所以就未出住咯。咁嗰啲雞就係又要拎佢出嚟吹下佢個屁股睇下，唔知得未啦？咁啊得咧就揸得晒就拎嚟賣咁。咁我就見佢稱呢把秤。一次係稱好多隻，10隻8隻咯，咁每隻2斤幾，咁咪即係20零斤咯，係啊。咁啊啲人有啲係自己嚟買嘅，有啲係賣出去鋪頭，即係交貨咁係咯。咁啊呢把而家應該有就出嚟。好嗱，咁傳嘅時候咧，即係大家小心啲睇。好，唔該晒，係啦。呢把我真係配唔到㗎，大家。好。咁跟住咧，我哋講呢把先好嘛？好啊。好。嗱，打埋瞓覺魚啊，係啦。好，大家又估唔估到呢把秤係賣咩嘅呢？唔係，真係好難估啊！呢個都可以話係肉嘅，但係咧呢個咧係一個魚秤，係啦，係一個魚秤，但係咧係賣嘅魚係唔同嘅，呢啲魚咧係唔會喐嘅。係啦，就係我哋擺啲糞，即係已經係唔生存嘅魚去買嘅。咁啊，因為生存嘅魚又要用另外一把秤喎。咁啊，陣間再講。呢個咧就陣間咧就可以傳俾大家睇嘅。呢把都係喎，呢把都係魚秤，呢把都係。呢把燒肉秤，呢家賣燒臘嘅。係啦，嗱，其實咧對唔住啊，我真係唔識分。咁咧呢把咧好似同呢把個樣係一樣啦，但係原來唔係喎。呢把係咩啊？何老太講多次。呢個賣燒肉嘅，呢個有錢嘅，又有啲佢又可以賣臘腸，嗱1錢嘅呢度，呢度1錢10錢1兩，去到半斤嘅。嚇，咦？但係我留意呢度1兩去嘅，睇唔睇得？哦，呢啲臘腸有得計數啊嘛，你賣燒肉都有得計數㗎，你半兩都有得計㗎。哦，但係我又留意到一樣嘢喎，呢個賣即係已經即係賣魚肉嘅稱咧，佢係有多個勾㗎喎，點解咧？佢勾膠袋嘛，咁多就係你稱唔到嘛。你呢個咧有個勾咧，呢個冇勾呢個。嗰度咧就成嚿燒肉咧，一下勾一勾咧就成嚿跌落地㗎啦，所以就唔愛勾啊。哦，明唔明啊？明白。係啊。有冇人明啊？你跌落去啊，送俾佢都唔愛啦。哦，好，咁呢兩個又可以傳出去俾大家睇啦。係呢個係燒肉秤，
又可以賣得臘腸，係啦，燒肉清有一錢嘅嗰個，呢個一兩兩去嘅呢個。係，咁呢個就係魚情，係啊，呢個係魚肉情，呢個賣瞓覺魚啊。係。嗱，呢個酒樓稱味嘅，好，酒樓我哋陣正八間俾品味啫。佢哋估下，等先開估下。咦，但係紅色繩有冇特別寓意嘅嗬？冇，當我哋買到咩繩就用咩繩啦。好，大家又估唔估到呢個係乜嘢稱咧？嚇？都未到藥材稱，係啦，都未到藥材稱。茶葉稱唔稱㗎？茶葉稱都稱唔稱佢嘅？係咪用佢稱嘅茶葉？佢呢啲人哋稱份量噶嘛，稱八品啦、鹽糖啊咁啦。呢個係酒樓稱，係啦，廚房稱呢啲。廚房稱係啦，就係稱嗰啲稱味啊，稱味啊叫做稱嗰啲。即係較份量啊，嗰啲味精啊、鹽糖啊。咁呢啲一粒品啊，呢啲一粒啦，一點點嘅又有。嗰啲講一錢噶嘛，嗱你俾一錢嘅，咁啊俾幾多錢嘅，你咪自己揸主意咯。你睇下給你幾多嘢咯，咁咪佢稱好晒冚唪唥撈勻晒佢噶嘛。我又真係有啲唔識啦。其實稱呢個位同稱呢個位咧有冇分別？呢個位啊，一起就8兩噶啦，呢個有9兩稱嘛。哦，最多稱到9兩，過咗9兩啊稱呢度。過咗9兩啊，稱呢度。即係前啲咧就稱啲再重啲嘅嘢，係後啲就稱啲輕少少嘅。係啊，好，咁啊，呢個都可以，係啦。好，呢啲都係一樣啊，一樣啦，唔使啊。咁我哋就開打。嗱，呢個勾你冇勾到人啊。係。呢個賣嗱呢把咧，大家又估下係咩稱啦？嚇？唔係，豬肉都係用呢啲稱。豬肉都係用呢啲稱，係啦。一勾住係乜嘢咧？勾膠袋啊！呢個係呢個，其實頭先而家傳緊呢個咧，咪話魚稱嘅，呢個都係一個魚稱。但係呢個魚咧就係稱啲生勾嘅魚，咁可以勾膠袋啦，或者係咪勾住個腮啊？勾膠袋，勾膠袋咋？腮咪死啦！我承認我係有啲無知嘅。勾膠袋唔得，勾個腮唔得㗎。勾住啦，係啊，勾住死㗎啦。係啦，咁所以咧，係啦，咁個分別咧就係呢一個咧，就係稱一個魚肉，係啦，呢一個咧就係稱呢個生，呢個要小心，佢哋要小心地換，小心地揸住嗰隻勾㗎。個嘴啊，小心地換係啦。嗱，睇嗰個魚稱嘅時候，大家小心啲嚇，即係個魚稱係貌似有啲殺傷力㗎。好，好嗱，咁頭先大家咧見到就興快藥稱咁，而家呢個就真正係藥稱啦。藥稱就零舍有名嘅叫離等，係啦，離等係啦。咁咧呢個紅色又係冇乜特別㗎，係嘛？我係嚟裝飾嘅。裝飾嘅，點解要特別整靚佢咧？咁樣好樣啲嘛。係。咁樣好樣啲啊！我講嘢好直㗎。唔係啊，好開心啊咁啊！好嗱，咁離等又，但係佢都有呢個針喎。係啊，個對象至得㗎。係啦，因為要好準確係咪？係啊。咁人哋執藥㗎嘛呢啲。咁咧其實咧我呢咁樣嘅讀書不成咧，就唔覺意係讀咗中醫嘅。咁我記得咧嗰陣時係啦，嗰陣時咧就我啲老師就大讚離等啦。佢話如果稱咧，可能有朝日都俾人取代，但係離等係難啲嘅，知唔知點解啊？大家估唔估？唔係，其實你諗下人哋執藥嗰個過程，你就會嚇。係啦，同速度係有關，但係就其實係咁嘅，因為咧你啲一人執藥咧，咪開個百子櫃執，然後擰轉倒，開個百子櫃執，離等嘅難以取代咧，因為佢係好 portable， 即係好快、好方便啊。咁但係整離等又有冇啲咩特別嘢要注意嘅咧？
影嚟等啊，要咩咯？大風啲都唔得咯，要，即係要風都要定嗯啊！你或者開窗啊，個窗大風啲都唔得噶。嗯，即係講你教嗰陣時啊，教嗰兩數嗰陣時啊，你鋥窿就梗係得啦。你已經係有咗度數噶啦嘛，咁就有風吹都得。但係你教嗰陣時咧，就有風吹又唔得。即係話佢要有好高嘅精密度嘅。係啊，咁但係有風吹住唔得㗎。但係點解佢零零舍舍咧又唔用昆點木做，要用象牙或者係要用牛骨做咧？以前用象牙㗎，嚇，用象骨㗎。點解咧？你問我都唔知啦。總言之，佢覺得佢名貴啦。咁你啲象牙，你啲象牙你唔做，佢又係冇出。哎呀，我唔知點講啦，即係你有嘢就梗要用咗佢㗎啦嘛。係咪？好，係好。依家象牙就話矜貴啫嘛，以前唔矜貴㗎嘛。好。即係嗰啲係材料嚟㗎嘛，明唔明啊？好，我又唔識講嘢啊！嗰啲係材料。你已經講得好好啦。係啊，嗰啲材料嚟㗎，咁你唔用，咁咪嗰啲嘢點樣燒啊？冇人用啊，唔掂㗎嘛。跟住仲有邊把秤我哋未加？呢把好微細㗎，呢把。陣間先，佢哋清晒台先至。呢把太危險。係，最後就係加秤，係啦。呢把咧就買嘢翻嚟稱下夠唔夠稱，係啦，嗱，稱下高。係啦，呢把就屋企稱，可能呢個就好多人都見過啦，即係可能屋企都有把看門口嘅。但係咧，我聽人講咧，頭先聽阿何老闆講咧，以前啲人咧，真係會帶一把咁嘅稱出街買餸喎，係咪啊？我唔知啊，總言之咧，依家冇人帶出街啦。以前你未見過有人帶出街買餸啊？係啊，點解咧？真係好驚人呃秤。驚人呃秤啊嘛！但係以前我又唔好呃你。嚇！但係以前右手揸秤啊，你擰轉，條尾向左啊！條尾向左。咁頭先咧，我哋一開始嘅時候咧，有位參加者話稱先啲，咩叫稱先啲啊？如果係咁，佢教稱先啲，即係佢叫你俾夠佢咯。嗱，我買嘢你稱先啲啊，講實情啊。稱先都係啱啱好啊！我稱先啲其實係啱啱好，係啊，我以為俾多啲添。唔係，佢梗係做起先啲噶嘛。哦，但係即係夾夾地尾咁樣好睇嘛。夾夾地尾唔係真係重咗少少俾你咯。梗係唔係啦，啱啱好咧，又冇呃你咧。哦，咁呢把加秤就可以都傳俾大家睇。係啊，冇呃你啊。好啦，嗱咁咧，係都咁嗱，你拎上嚟啦，冇咁驚啦，真係好驚你呢把，好呢把稱黃金噶呢把，係以前呢啲做金師傅個個都有噶。好嗱，大家咧估下呢一把秤係稱咩啊？我陣間開過，大家估唔估呢把秤係稱咩？嗱，首先我要介紹呢把秤，呢把秤真係不得了。呢把秤係阿何老太嘅嫁妝嚟嘅，幾多年啊？60幾年啦。係啦，60幾年係何老太嘅嫁妝，但係一陣間真係傳嚟睇嘅時候，賣晒啦，做起嗰啲賣晒，依家做唔到啦，睇唔到啊。係啦，咁啊大家唔夠眼啊。哦，係。哦，呢把我老豆俾我噶，係得呢把咋，呢把唔賣嘅呢把。唔好嬲佢，佢有苦衷。好嗱，好未開估喎，呢把係我嚟稱咩嘅？估唔到，係啦，稱金嘅，所以咧即係頭先阿何老太就都開咗少少估啦，就係話首先咧因為佢攞嚟稱金，所以咧佢個精密度比頭先個離等係更加厲害，同埋咧你要真係個眼力好好先做到，所以咧而家咧已經係冇人做到噶啦。咁頭先咧一拎出嚟嘅時候咧，阿 Patrick 哥同阿陳生都話屋企有把喎，咁你哋好好保管啦，係啦。咁咧我想問啦，咁呢一個咁樣嘅砝碼咧，有冇啲咩特別嘅咧？呢個唔係砝碼嚟㗎。呢個係咩嚟㗎？呢個砝碼。另外一個一粒嘢你帶嚟，我俾你睇啊！好，嗰啲
要稱啱度數先鋥窿噶嘛。哦，咁又用手做噶呢啲。啊咁呢一個唔係夠眼咧，你睇丁丁嘅就睇咩㗎？係好細好細好細啊！咁，我想問咧，呢一個係都係普通銅。嗰啲陀就俾個帽嚟鑄啊！哦，依家都冇啦，依家都冇呢個啦，係係啦。所以如果你哋翻屋企突然間見到屋企籠底有嘅時候咧，即刻要收起佢，係啦。呢啲必定睇唔到啊！必定成為我哋連埋個盒嚟傳好嘛。好啊！係啦，必定成為家傳之寶嗱。佢原本係木盒嚟㗎，個木盒啊勾霉咗啦。嗱幾廿年啦，穿咗窿啦個木盒。嗱大家就真係睇嗰時，我希望大家真係小心啲，因為呢個真係唔緊要啦，冇咁化學啊。好驚，真係阿何老太嘅嫁妝嚟嘅嚇，即係呢啲。不過係啦，不過我聽你講咧嗰時，阿何伯伯咧，就你屋企每一個人都整咗一把噶嘛，係咪？就作為家傳之寶係咪？係啊。係咪做稱嘅人係咪都會咁樣樣嘅咧？一啲人啦。嚇，係你爸爸會係咁。係啦，好，係我哋啲老古董啊咁啫啲。係啦，之後好嗱，咁咧去到呢個大家咧，即係慢慢即係細意呢個欣賞下何老太嘅嫁妝嘅時候咧，咁我就想問少少嘢啦。第一，大家有冇問題想問咧？嗱，真係好難得機會，因為咧其實我都真係再一次感謝何老太。感謝阿何生，即係我哋啲姓何啊，同埋感謝阿陳生，係啦。點解咧？就因為何老太係真係從來都未試過咁樣分享。佢喺度問我有冇人參加㗎？我其實幾驚你唔嚟啊！咁啊，真係好多人參加，係咪滿唔滿意啊？滿意係啦。咁跟住咧就多謝阿陳生啦。佢話：喂，我都有啲好嘢喎，於是就嚟華山論稱啦。因為其實真係我都未見過呢啲揾水銀打落去嘅招牌咧。我都真係覺得好大開眼界，咁啊係啊，唔係真係唔講唔知，係啊嚇，咁同埋係啊，咁又多謝阿何生幫我撮合呢件咁好嘅事啦，係啦，因為佢講木，我諗即係香港係得幾個人講得咁精彩嘅啫，係啦，唔緊要，我哋會錄低晒放喺 YouTube 噶啦，咁係啦，咁所以咧，即係都好多謝幾位啦，咁係啦，咁啊真係你哋，所以我就話何老太好難得。係咯，俾我氹氹咁樣嚟咗啦。咁你哋有啲咩問題想問咧？有個問題喺以前咧，有冇啲即係一啲官方或者一啲大家都承認嘅組織機構係證明呢個稱係準確嘅咧？我哋點樣去知道咧？你都冇㗎。總言之咧，佢嚟到咧稱過你就啱咧，咁就算數㗎啦。信個師傅嘅？唔係信個師傅，即係佢嚟到你間寶號度咧。帶個馬嚟稱過你係啱啦，咁佢咪唔會話時麻煩你咯。如果你係唔啱嘅，死啦，成日嚟抽稱你咯。佢稱完你個馬度接到窿咪輕咗？梗係唔會啦，佢帶馬嚟，你用你把正稱佢個馬，個馬足夠1斤㗎。標準啊？咪一斤咪1斤咯，10斤咪10斤咯。但係佢帶嚟攞你把稱嚟稱佢㗎嘛。哦。咁你稱到啱啦，咁你咪有信用咯。如果你稱到你唔啱咧，死啦，時嚟煩你啦。啊！但係有冇啲即係西客咁咧？其實明係佢唔啱，有時你抽秤你咁樣噶。唔關事啊，佢唔會講，佢自己呃人啫嘛。佢叫我哋做稱咁佢叫我哋做嘅，咁咪做起咪俾佢咯。俾佢，咁我哋賣嗰啲實啱㗎。嚇，咁係咯，有冇其他問題？係啊，我哋賣嗰啲實啱㗎，唔啱唔掂㗎。咁啊，你訂我做，我把收埋嘅。啊，你嚟到啦，咪俾你咯，明未啊？啊，依家唔做㗎啦，唔啱嘅。係啊，依家唔做啊，依家犯法㗎。咪有消委會嘛而家？係啊，以前冇，係。以前冇嘛，依家唔可以㗎，依家。好，仲有冇其他問題咧？
兩樣，我想問嚟 check 嗰個係咪海關啊？係啊，真係㗎第二條問題，我唔係好識，可唔可以試下咧點樣用秤啊？我係見到你兩個嗰啲秤椅有啲唔知係點樣用。嗱呢兜稱耳咪稱輕啲咯，稱斤零2斤咯，呢把啊呢條線啊稱6斤咯。嗱好似呢把大嘅咧，呢把大嘅咧，嗱呢條繩啊稱得30幾斤咯，呢條繩咧就稱得啊12斤咯。佢要接觸噶嘛。係。嗱，我試俾你睇啊，因為我太坐喺度啦，咁我俾佢方面啫。係佢搞掂。咁呢條棍先有重量㗎嘛？嗱，咁而家佢啲，我可以俾你睇咧。第一條二咧就係睇最前面嗰個，啲經常用嗰個睇前面嗰個。第二條咧就睇上面嗰個刻度。咁呢度咧就係呢度咧就係0斤，嗱呢個係0斤。咁如果理論上我拎起佢咧，如果佢準咧，係啦。如果唔係就唔得㗎嚇。嗱，睇下得唔得先。嗱，嗰陣時我都同阿何老睇呢個咧就稱過，稱呢個駝咧就係2斤4兩啊。有冇呢度啊？邊位朋友嚟試下？呢啲咧勾呢度。係有冇邊個朋友嚟試下？你試下玩啦。誒，試玩唔夠高啊，唔夠力。嗱，我可以試俾大家睇。咁呢度咧1斤呢個 mark 啊，呢個第2斤，咁但係喺呢度大約啊。2斤啊，呢個2斤啦，嗱2斤佢唔平喎，係咪？咁咧就2斤4，嗱呢個2斤4度。冇啦，足冇夠啊，足啊！阿何老太嗰度好有信用嘅。嗱呢度邊有2斤4啊？呢度你都唔啱，要對針嘅啱啊，對正個針嘅啱啊。咁所以係呢個係即係如果左右就麻煩啲稱嘅，佢係咁睇。邊度係咁啊？係啊。你嗰度對正先係夠㗎，你稱到有幾重啊？實情啊？呢個駝幾重啊？你想試下啊？都好易用嘅就用過。佢話2斤4，佢話2斤4。哇！親自出馬。2斤3兩半。哇！你得個半兩。2斤3兩半。證明呢個你和稱號不是流的，係啦。好。你要對正個針又要啱啊！你都爭呢一個針都唔得在。1斤半兩啊！好，仲有冇其他問題咧？我想問，即係一個師傅咁，你學師可能係有，即係佢整成嘅稱有唔同部分。咁我想問下佢一個師傅係可能係一間鋪頭入邊係有唔同師傅係專門整稱，即係專門整個駝啊，定係佢一個師傅學？唔係喎，嗰啲稱駝另外有人住喎，我哋只係做把稱嘅啫喎。好似呢啲咁樣，人哋用機器吸冇喎，另外有人做嘅喎。我哋只係做支棍嘅啫喎。同埋啲繩係咪？嗰啲繩啊，另外有阿婆仔攞嘅喎。哦。我哋只係做支棍，做呢支木。哦。你樣樣都自己做埋。個駝係另外有。另外要俾一個大爐咁樣嚟燒嘢嚟煮噶嘛。我哋只係做把稱啊，另外嗰以前啊乜嘢都有人做噶。分開晒噶。你呢個嘢都係啊，呢個嘢都係分開啊。依家冇人做啊，所以我哋冇得做啦。呢個嘢啊。依家呢個嘢，嗰個師傅咧走鬼咗咯，冇人做啊，所以咧我哋冇得做啊呢個，冇咗呢個嘢。
幾個金啊？即係而家叫分咗條金。呢啲吸冇㗎，呢啲我哋做唔到㗎。好似啲算盤咁樣，又係廠做㗎。我哋只係賣嘅啫。人家就認埋我哋做，我哋冇本事做㗎。人哋一啲用機器啤㗎啲紙，你邊度揾機器啊？係啊，我哋呢啲啊，我哋只係賣，我哋唔做唔到嘅。咦，我又真係從來冇問過呢個問題喎。其實算盤呢啲係咩木嚟㗎？呢啲嗰啲啊，嗰啲實木咯，普通木。係啊，普通木咯。咁但係佢嗰度整到咁，以前俾先知做㗎，依家啲先知啊，係啊，依家冇啦，依家嗰啲先知做家私啊。哦，咁但係佢磨到咁靚，係咪又係你嗰啲古法嚟，即係藤絲同蠟嚟磨到咁靚？唔係㗎，呢啲油油㗎。哦，又有嘅就OK。呢啲油油嘅咋呢啲。好，搞掂。好嗱，大家係咪都好明白稱嘅來龍去脈啦？真係我唔係，我都真心覺得真係今次真係好難得，咁所以一定要錄低佢。好，咁我哋再一次多謝何老太、何生同陳生，多謝晒。